Hello，大家好啊！咁高加索三個國家咧，一直都係我想去嘅國家嚟嘅。咁我今年2月份嘅時候咧，見到一特價機票去 Georgia 咧，於是我就趁呢個機會去啦。而我今次咧就淨係去咗 Georgia 同埋 Armenia 嘅，咁就冇去到阿塞拜疆，因為咧得6日嘅時間。咁而阿塞拜疆咧係要搞 visa 嘅，咁咧所以都係留翻下次先啦。咁喺 Antalya 咧，其實係有直飛 Tbilisi 嘅機嘅。咁而我今次咧來回機票咧只係600幾蚊嘅港幣啫，而機程咧亦都只係大概2個零鐘嘅。到咗 Tbilisi 咧，咁我就搭車去到呢個 Didobi 嘅車站咧，咁就搭車去呢個 Mishheta，咁只係半個鐘車程就到噶啦。咁呢度咧以前係 Georgia 嘅首都嚟嘅，咁而家咧係一個聖城。Mishheta 雖然只係一個得8000人嘅一個小鎮啦，咁但係呢一個古都咧，其實係有成4000年嘅歷史㗎。咁嚟到呢度咧，其實就係為咗造訪呢個生命之柱嘅主座教堂。咁據說咧，就係主耶穌受難前所着嘅呢個長袍咧，就係埋葬咗喺呢度嘅。咁教堂裏邊咧就滿佈呢個壁畫啦。咁其實剩翻低已經係唔係太多噶啦。咁主要咧都係集中喺呢個藍殿嘅藍質牆壁上面嘅。咁裏邊咧係有一個嘅石造嘅洗禮池啦。咁同埋咧係各國呢個國王嘅墓地嘅。咁其實Mishheta 附近咧都有好幾個修道院嘅，咁但係因為冇公共交通去啦，咁所以咧我就冇去到嘅。咁但係如果自駕遊咧，就通常都會順便參觀埋嘅。之後咧我就揾車去呢個 Upalistika，咁但係 Mishheta 咧就冇車咧係直接去嘅，咁我就唯有翻去 Tbilisi 再搭車去 Gori。咁雖然咁樣咧係走回頭路嘅，咁但係都冇辦法啦。咁 Gori 咧，佢最出名咧就係佢係前蘇聯嘅元首史泰林嘅出生地啦。咁對佢有興趣嘅人咧，就可以參觀一個史泰林嘅博物館嘅。咁但係我就冇停留喺 Gori 好耐咧，咁我就直接搭車去咗呢個 Upaliskia 嘅。咁佢係一個古老嘅一個山洞城市嘅遺跡啦。咁佢咧就有上帝嘅城堡之稱嘅。咁以前 Georgia 嘅基督教君主咧，因為驚呢個阿拉伯人入侵啦，咁所以就起咗呢一個城嘅。咁全城嘅建築啊，例如神廟、街道、廚房咧，全部都係開鑿呢啲岩石而嚟嘅，咁非常之壯觀。咁所以咧都係一個好熱門嘅景點。咁阿哈斯奇咧最出名咧就係呢個 Rabati 嘅城堡嘅。咁城堡裏邊咧就有呢個清真寺啦，有基督教堂啦、博物館啦、公園啦同埋酒店嘅。咁我都係出邊即係參觀咗下。咁但係咧我嚟呢度嘅目的咧，其實主要就去呢個 Vasia 嘅。Vasia 咧就係 Georgia 南部嘅一個洞穴城市嘅古蹟啦。咁佢位於呢個海拔嘅1300米嘅峭壁上面嘅。咁 Upaliskia 咧係Georgia 最古老嘅一個 cave town。咁而 Vasia 咧其實就係 Georgia 最大嘅一個洞穴城市嘅。咁佢最多咧係達到19層，咁咧係有成600幾個房間嘅。咁相傳呢個塔烏女王咧，佢係有超過366個房間嘅。咁所以啲入侵者咧就永遠都唔會知道佢實質上究竟係喺邊度 stay 咁樣樣嘅。咁而呢個 Cave Town 裏邊嘅聖母安息教堂咧，其實佢保存得都相當完整，亦都係成個古蹟最神聖嘅地方。咁入去咧都係要包頭嘅。
下晝咧我就去咗個猶太會堂嘅，咁同負責人傾開咧，先知咧原來以前呢度咧有幾千個猶太人聚居嘅，咁但係咧而家就得返佢一個人嘅啫。咁佢之前幾代咧都係呢個會堂嘅領袖，咁所以佢爸爸過身咗之後咧，佢就專登係由以色列返嚟去管理呢個會堂嘅。咁而家嚟會堂嘅人咧，其實主要都係遊客嘅。咁第二日咧，我就離開 Georgia 去向 Armenia 出發啦，搭車嚟到 Yerevan。跟住第二日咧就搭車去咗呢個 Temple of Ghani 啦，咁點知佢哋10點鐘先開門，不過咧我都志不在此嘅，咁其實吸引我嚟呢度咧就係想一睹呢個 Symphony of Stones 嘅，咁其實大概行20分鐘就到啦，咁喺峽谷中咧就有一段區域嘅，咁嗰啲岩柱咧就好整齊咁排列一齊，咁同埋呢個管風琴嘅管子咧就非常之相似，咁而且一排排咧好似成個瀑布咁樣樣，咁嗰啲玄武嘅岩柱睇起嚟咧就好似一個藝術咯，即係多過一個好似大自然咁樣，咁即係一個好特別嘅地質嘅奇觀咯。跟住咧，我就搭車去咗格加爾德修道院啦。咁呢個修道院咧係亞美尼亞一個好重要嘅宗教遺址嚟嘅。咁修道院裏邊咧係承傳咗呢個豐富嘅宗教儀式啦，同埋文化傳統。咁亦都係好多宗教節日嘅慶典舉辦地嚟嘅。咁我去嗰日咧咁啱係星期日，咁所以咧佢就有彌撒係進行緊嘅。咁亦都有好多人到訪咯。咁教堂裏邊其實都好細，但就企滿咗人。咁啱佢哋有詩班嘅獻唱咯。咁佢哋都仲着住一啲傳統嘅服飾添。據聞咧，呢個修道院裏邊咧，佢曾經供奉住一把聖劍嘅，咁即係耶穌基督被釘死十字架嘅一部分嘅。另外咧，亞美尼亞咧，佢第一位國王提爾達特三世咧，佢信奉咗基督教啦，咁於是佢將亞美尼亞國咧就宣佈成為世界上第一個正式接受基督教為國教嘅國家嘅，喺公元301年嘅時候，咁當時咧就創建咗呢個格加爾德修道院，咁所以咧佢都成為一個好重要嘅基督教修道中心同埋文化中心嘅。翻到夜地翻啦，咁見仲有時間咧，就去咗呢個亞美尼亞種族滅絕博物館嘅，咁係1915年到1917年咧，係講鄂圖曼嘅土耳其政府咧，就對居住咗喺佢嘅區內邊嘅亞美尼亞人咧，進行咗一次係系統性嘅一個種族滅絕行為嘅。咁雖然呢個紀念館就唔係好大，咁但係裏邊展示嘅內容咧，其實都好廣泛嘅。咁包括咗種族滅絕之前鄂圖曼帝國裏邊嘅亞美尼亞人嘅狀況啦，咁滅絕行動佢本身啦，同埋當時各個國家嘅反應同埋啲歷史嘅影響嘅。咁其實國際社會上咧認為咧，即係呢個嘅種族滅絕咧係比猶太人嘅大屠殺咧仲慘嘅，因為其實保守估計咧至少有150萬幾人死亡。咁其實而家亞美尼亞
都只係得300萬人左右嘅。咁雖然參觀呢一個嘅展館都幾沉重，咁但係都係好值得去了解一下呢個亞美尼亞嘅歷史咯。咁其實時至今日咧，土耳其政府都係唔承認呢個係一個種族滅絕咯。佢哋就認為亞美尼亞人咧，只不過係被遷移或者驅逐嘅過程裏邊即係死亡嘅，咁就唔係政府蓄意嘅策劃一個殺人事件。咁其實我都有同一啲土耳其朋友去提過啦，咁佢哋其實都話啊，當時土耳其咧亦都係死咗好多人嘅，咁所以佢覺得咧就唔係亞美尼亞單方面受害咯，而佢哋亦都唔係咁鍾意亞美尼亞嘅，咁兩個國家嘅關係咧從來都冇好過。所以據我所知咧，咁雖然亞美尼亞係接壤土耳其啦，但係如果係想從陸路交通嘅話咧，咁係必須要經過即係 Georgia 先可以嘅。咁喺紀念館外邊咧，亦都係有呢個種族滅絕嘅紀念碑啦，咁同埋有呢個長明火啦。咁當時都應該係一個紀念日嘅，咁所以咧見到都有好多人係獻咗花喺呢度。喺 Yerevan 住咗2晚之後咧，於是我又搭車咧返去呢個 Tbilisi 啦。Tbilisi 嘅景點咧都算集中嘅，咁我就喺市中心周圍行下啦。下晝搭車去咗呢個 The Chronicle of Georgia 嘅，咁佢都係有呢個 Georgian Stonehenge 之稱嘅。咁佢有16支呢個好高嘅一個柱啦，咁每條柱咧都係高超過30公尺嘅，每條柱咧都描繪住呢個重大嘅歷史同埋宗教嘅事件啦。咁佢下半部咧就展示咗一啲聖經裏邊嘅關鍵事件，例如就係挪亞洪水啦，咁同埋最後晚餐等等嘅。咁上半部咧就係展示咗呢個 Georgia 嘅皇室同埋一啲英雄或者係出名嘅人物。咁外圍嘅柱咧係有第3層嘅，咁亦都係最後一層。佢咧就展示咗一啲重要嘅 Georgia 嘅傳統啦，例如葡萄酒嘅收穫咁樣啦。咁除此之外咧，附近仲有間小教堂嘅。咁喺裏邊咧，每面牆壁咧，同埋成個天花板咧，都係畫住一啲聖經嘅牆壁嘅畫啦。咁同外面嘅16條柱一樣咧，佢都係有分為3個部分咁樣嘅。咁喺呢度咧，你仲可以欣賞到呢個提比利斯海嘅全景啦。咁呢度亦都係當地最大嘅一個水庫同埋一個主要嘅水源嘅。咁我6日嘅旅程咧就圓滿結束啦。地圖上藍色嘅點咧就係我今次去過嘅地方。咁雖然高加索呢幾個國家咧其實都唔係太大，亦都唔出名咁樣啦。咁好多香港人都唔係太認識嘅。咁但係其實都有好多嘢睇嘅。咁因為時間有限啦，咁其實 Georgia 有好多出名嘅地方咧，我都冇去到嘅。咁例如有啲海邊嘅城市啦，有酒莊啦，咁有雪山啦，同埋有唔同嘅一啲小鎮等等嘅。咁但係因為我其實都去過好多國家，咁睇咗好多一啲呢啲自然景觀。咁所以我今次喺 Georgia 咧就集中係去咗睇2個嘅 Cave Town 啦。咁有時間嘅話，其實就可以計劃係玩耐啲嘅。咁至於 Armenia 咧，我都覺得係好值得一去嘅。咁雖然咧就冇乜人推薦，咁 Georgia 啲人知我揾車去 Armenia 咧，佢都話：唉，即係冇嘢睇㗎，唔需要去咁樣。咁連 Armenia 當地人咧都會問我點解會嚟佢哋國家去旅遊咁樣。咁佢哋都話Georgia 嘅旅遊業咧係比較發達啦。咁一來因為佢哋係有山有水啦，即係風景靚啲。咁二來咧，其實係因為 Georgia 以前係被蘇聯壓迫咁樣。咁所以好多西方嘅國家咧都幫 Georgia 推廣，咁令到佢係比較出名啲嘅。
咁 Armenia 雖然唔係一個旅遊國家啦，咁但其實今次呢個 trip 俾我嘅感覺咧係比 Georgia 更加有驚喜嘅。咁其實亞美尼亞咧係世界上最古老嘅國家之一啦。咁早喺公元前860年咧就已經係有王國建喺呢個亞美尼亞嘅高原上邊嘅。咁而亞美尼亞王國咧其實喺公元前321年咧就已經存在㗎啦。咁而且喺之後嘅1000年間咧一直都係以一個獨立嘅國家嘅形態存在嘅。咁佢並冇因為羅馬人啊、波斯人同埋蒙古人嘅侵略而消失咗。咁亞美尼亞嘅文字咧，甚至係由5世紀開始咧係保存到今日嘅。咁無奈啦，因為亞美尼亞佢三面都係俾伊斯蘭嘅國家包圍住，咁就包括伊朗啦、土耳其同埋阿塞拜疆啦。咁加上同鄰國嘅國界一啲問題啦，咁邊界成日都發生戰爭嘅，咁令到呢一個國家咧就更加貧窮。咁其實另外咧，埃拉納山咧原本咧就係喺亞美尼亞嘅中心嚟嘅。咁相傳呢個首都耶路撒冷咧，其實係羅亞本嚟建立嘅城市。咁但係喺16世紀嘅時候啦，咁鄂圖曼帝國咧就佔領咗西亞美尼亞嘅平原，咁東亞美尼亞嘅平原咧就俾波斯帝國就奪去嘅。咁阿拉納山咧亦都係變咗咧兩個帝國嘅一個國界。咁後來鄂圖曼帝國就喺第一次世界大戰咧就被瓦解咗，而亞美尼亞咧就短暫咁樣攞翻呢個阿拉納山嘅，但係最後咧又變成蘇聯嘅一部分喎。咁最終咧就喺呢個1923年嘅合約咧，蘇聯咧就將呢個阿拉納山咧就讓咗俾土耳其嘅，咁導致到咧就而家嘅亞美尼亞人咧就只可以係遠遠咁去觀望呢個聖山，咁佢就冇辦法去實質擁有嘅。今次就講住咁多啦，咁大家記得 like 啦、subscribe 啦，同埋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咁你哋亦都可以隨時留言或者 email 俾我。下集見啦，拜拜。